大家好啊，又係楊子君啊。咁啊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一件趣事啊。話說咧，今朝啊有個同事 A 啦去咗廁所喎，咁佢個位咧電話響喎，咁啊電話上面又寫住媽咪啦。咁然後咧有位同事 B 咧見到啊，咁啊等阿同事 A 翻嚟嗰陣咧就同佢講啦話，喂，你老母打俾你喎咁樣。咁啊同事 A 咧可能年青貌美啊，心地善良啦，聽到老母兩個字嚇一嚇啦，就話阿同事 B 好粗魯啊，講粗口咁樣啊。咁啊同事 B 又覺得好委屈喎。咁啊食飯嗰陣咧同我講咗呢件事。咁啊今日飲咗幾杯茶啦，瞓唔着啦。咁啊諗起呢件事又想係認真了解下老母呢個字咧究竟有幾咁惡毒。咁啊，老母呢個字咧，究竟係咪代表粗口咧？老父係咪就又係粗口咧？點解老父又唔係粗口，老母就係粗口咧？咁啊，係咪你講老母前面一定有個潛台詞，一定要有個雕字咧？嗱，呢度咧我用緊丟棄個丟字啊，唔係講緊粗口啊。咁啊，老母咧，其實呢個字咧喺《詩經》咧好似冇出現過嘅喎。咁啊，一係就出現個老字，一係就出現個母字咁啦。咁啊，例如咧《詩經·背風》啊，《海風》入邊啊，其中幾句有子七人，母事勞苦啊。咁呢度咧都係母事啫，即係形容啊母親好辛苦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兩個字咧最早嘅組合咧有文字記載咧，相信咧就喺戰國時代啦。咁其實都離不遠嘅。咁啊，戰國時代列子《力命》啊入邊提及到啊管仲咧稱讚啊鮑叔牙嘅話，咁啊讚啲咩咧？大家都知管仲係咩人噶啦。咁啊唔想啊三戰三敗啊阿管仲啊，但係鮑叔牙咧不以我為脅喎，知我有老母也。咁即係以人話嚟講咧就係乜嘢咧？我曾經打過3次仗，領軍打仗啊3次都收咗檔啊。咁咧不求力戰而死喎，以前啲打仗呢將軍要打到死為止噶嘛，係咪戰死沙場噶嘛？佢中途走佬喎，咁啊鮑叔牙咧翻到去啦，鮑叔牙咧就唔認為佢係怕死，咁啊因為咧佢知道咧佢屋企咧有老母要照顧啊，咁所以咧老母呢一度咧其實係話家中咧有年邁嘅母親嘅意思，咁啊呢個組合咧都係幾正面嘅喎，因為阿鮑叔牙咧係讚緊佢啊嘛，係啊，佢唔死唔戰死係因為佢要照顧老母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從文字學係點樣認識咧？咁我哋就考據下老呢個字啦。咁啊，根據說文解字入邊咧，老咧就考也，老同考咧，考試個考咧係同一個字嚟嘅，個字形咧都係扶住拐杖嘅人。咁啊，周禮咧亦都有提及到啊，生若父，死若考啊，生若母，死若婢。咁啊，所以咧，生前咧你叫你阿爸咧就叫父啦，死咗咧叫你阿爸叫考，阿媽咧生前咧就叫阿媽，死咧就叫阿婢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考字啊，或者個老字咧，就係人咧對父親咧死後嘅尊稱嚟嘅。所以你拜山啊、清明重陽叫阿爸收嘢嗰陣咧，好多時嗰份嘢寫住乜乜考咁樣嘅，咁就係呢個意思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你所以咧，你喺南方啊、屈原啊、離騷啊頭幾句啊，帝高陽之苗裔係，朕王考若白容啊。咁呢度咧個考字咧就係講緊咧阿屈原答簿啊，話自己老豆係邊門邊派，就用到個考字啦。咁啊，考啊老啊同個母字有咩關係咧？咁啊，簡單嚟講咧，其實老咧就係代表父輩啦、年邁嘅人啦。咁喺古代咧，老咧從來都係值得尊敬噶嘛，係咪？所以而家我哋關愛座咧都要讓座俾老人，係咪？咁我哋咪叫優先座關愛座啊嘛，關愛佢哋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咧考咧同老咧同樣係有呢個意思啦。咁後來咧就衍生到咧母親啊，形容母親年老嘅母親都會用到個老字啦，所以就老母啦。咁啊好正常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去到三國時代啊，曹操啊活捉陳宮啊，陳宮拒降啊，決意要死嘅時候啊，曹操就問佢啦：兄老母何？係啦，喂，你死咗你老母點算啊？咁樣啦。咁於是咧佢都係用咗老母兩個字喎。咁啊，所以咧老母咧一直咧都係形容緊老啦。咁啊有尊敬嘅意思啊。咁啊，佢其實係修飾緊個母字，咁啊呢個係個偏正嘅結構，咁啊好似美麗的她咁解嘅啫。咁啊點解何來無端端多咗個動詞變咗罵人嘅動賓結構咧？咁啊，咁講到呢度咧，大家都知啊，南明有個將軍啊，啲學生好中意講嘅就係話，個將軍都爆粗啦，咁啊佢話吊籃啊嘛，頂硬上啊嘛，打仗嗰陣係咪？咁啊不過後來個雕像咧本身有呢句嘢嘅，就俾人整甩咗啦，咁啊唔知係咪因為講粗口啦？咁啊其實咧阿媽攞嚟雕咧。就真係唔知幾時開始嘅喎，咁啊，其實喺啲低俗啲嘅文化，一啲閩南啊、廣東文化咧，經常會使用嘅，北方都會有嘅。咁啊，不過會取笑人阿媽咧，其實自古以嚟都有嘅。咁啊，同樣啊，都係戰國時代啊，竟然有一位諸侯咧都有講過類似嘅説話喎，仲要有文獻嘅記載。咁啊，就係呢個齊威王啦，又係齊國啦。咁啊，齊威王爆粗事件啊。咁啊，《戰國策》裏邊趙策啊提及到咧，昔啊齊威王啊。昔齊威王常為仁義耳啊，話齊威王係一個仁義之師啊，率天下諸侯而朝周啊，即係咧經常咧會帶領天下諸侯去同周朝啊嘅君王咧呢個朝貢嘅。咁啊大家都知啦，春秋戰國時代周朝已經式微啦，係咪？咁啊啲諸侯都唔係好聽佢講嘢，咁唯獨咧齊威王咧就咧叫人哋咧繼續要咧去尊敬呢個齊威王嘅，唔係繼續尊敬呢個周朝嘅咁啊。咁當時咧周咧已經係貧且微啦，咁啊諸侯莫朝，個個諸侯咧都唔會去朝貢嘅。咁啊，唯獨係齊喎。
咁啊有一次啦，阿周烈王斌啊，周烈王死 Q 咗啦。咁啊諸侯咧死啊，紅事白事點都俾下面啦，係咪？咁啊去諸侯皆吊啦，咁啊去俾阿白金咁啦。咁你點知呢個時候咧，阿齊又唔知做咩事喎？齊國咧就後王喎，遲到喎，今次又遲咗嚟喎。於是咧周就好憤怒啦，周朝啲人就好憤怒啦，就咧就話啦：天崩地拆啊，天子下席啊，東藩之臣田嬰齊後子則卓之啊！即係咩咧？即係話，喂，周朝死咗個天子，哇，天下都哭泣啦，係咪？你呢個咁嘅東藩啊，呢啲咁嘅鄉下仔，嚟竟然遲到喎，真係要殺咗佢啦咁啊！咁啊威王聽到咧就好憤怒啊，就話啦：叱咤而冇婢也，即係話咩啊？即係話你憑咩啊？你憑咩啊？你啊，你阿媽啊做婢女嘅啫，你當自己天子啊？真係咁樣啦。所以咧呢度你可想而知咧，齊威王都好憤怒。咁啊，齊國咧位處北方中原啦，係咪？當時咧其實已經有興睇唔起人老母嘅習慣。咁但係呢種睇唔起人老母嘅習慣咧，就好似門第制度咁，即係話咧你啊阿媽只係邊個嘅啫，咁樣就並唔係話話人阿媽喎。咁所以呢度解釋咗咧點解咧南方嘅屈原啊會成日話啊我老豆係邊個，我係邊個族嘅後代咁啊，咁先會有話語權嘅，先威威嘅。因為以前啲人咧都係認你阿爸、認你阿媽、認你屋企係姓咩。咁呢個想法咧都係同樣啦，用透過呢個血脈啦，去貶低人或者抬高自己嘅身份。咁啊，同樣啊西方都有喎，譬如睇魔戒啊，成日都話你阿爸係邊個啊，你係邊個之子啊，咁樣都係有呢啲咁嘅源流嘅。咁所以最後啦，追本溯源，老母咧其實係一個尊稱，係啦，叫你老母咧都係一個尊稱嚟嘅。咁啊，古代咧亦都有取笑人哋阿媽嘅情況，咁但係都係從阿媽嘅身世去取笑，而唔係用雕呢個行為去表示嘅。咁當然啦，隨住時代嘅轉變，加上語境嘅影響，文字嘅意思都有唔同，都會產生好多嘅歧義嘅。咁所以可能你一聽到老母兩個字咧，你腦海入邊咧，個資料庫咧，淨係得粗口，咁啊，淨係聽粗口嗰陣講過，咁你咪好自然拎其出去粗口嗰方面咯，係咪？咁啊喺古代啊，其實欲及其親咧係一啲好冇家教嘅行為啊。咁所以咧，你丟人老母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諗深一層，反思一下，其實呢個行為咧都係丟緊自己嘅面喎。咁啊好啦，瞓覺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拜拜。